Nivito. The next station is Formosa Boulevard. 佢哋啲反應搞到我好期待啊！我係乜都睇唔到。哇！佢呢個六合夜市同我哋間，我唔知我係酒店定民宿啊。酒店咯。酒店好近咯，呢度就係啦。大遷徙，動物大遷徙。我哋到咗啦，係當地人都唔推薦嘅六合夜市，好搞笑咯！我哋完全係各散東西啦，有人食㗎呢個啦，跟住佢喺度買呢個，跟住我諗住睇下呢個。因為我係震得仲犀利。臭薯條，我買咗個胡椒餅，我好似唔記得錄片啦，自己嚟嘅之後我就係食晒添，連啲蚵仔都冇晒添。呢片嘢係好核突嘅其實，跟住鼻涕咁呢個。呢個係咩啊？咩啊？鮑魚海棒谷，蚵仔好靚咯，影出嚟。真陰嘅。喂，超好看啊！太香。好豆嘅生洗手咗啦，係咪真係地震㗎？我頭先係真係張床搖得好勁，我真係以為自己摁腳搞到張床搖得咁勁。有咁，睇下大家一齊去睇下有咩食。地震啊嘛！好得意咯呢啲包。好，我哋到咗呢個鹽城嘅博二唔知乜鬼藝術，唔知乜嘢。我哋入咗成品啦！哇，好大間啊！我特登咧為咗呢度咧 po 我張相㗎。其實我覺得係攞咯，因為睇下前面有冇嘢嘅先。喂，想話會蒙住塊面。咦？唔係喎。喂，有 details 㗎。呢個係標準打卡嘅景點，睇下好靚嘅，其實又真係喺佢嗰度滴水咯。好神奇啊！呢度你覺唔覺得？唔係影咗片又好似冇咗嗰個立體感。呢啲阿 K 人嘅觸覺。哦。唉。不過呢度其實呢一辣都好靚咯。退後睇下俾大家 over。係咯 ，OK， 行啦。呢一架車係藝術品定係真係整緊路啊？真係整緊。最後面嗰個人咧揸住個地拖，唔知做乜咯。佢到處。入邊好型喎。好啦 ，push 啊。Not my style。Me too， 唔知可唔可以影相嘅咧？幾勁呢度！哇，有琴啊，好靚啊！好得意，你睇下佢有副薯條，真係有鹹魚。佢個素麵啊，係嘛嚟咗？即係佢好似好單咁咯，而家成個。呢個就係佢嘅前菜。呢個陽光好靚啊！你睇下好吸引啊！佢嗰個都好吸引嘅，但係少嗰啲啫。唔緊要。嗱，大家喺個隱蔽嘅地方睇下嗰隻狗先。佢而家條命冇喐嘅，但係當我哋行埋去，佢就喐咯，好似玩緊。好得意啊佢！啊！好大啊佢對眼。好靚啊佢，好靚仔啊！你 sure 佢係仔嚟嘅？真係好靚啊佢樣，但係好似好攰，好似唔舒服咁樣。佢應該係好 lonely 咯。喐都唔喐喎，又。
好開心啊！望住佢哋覺得。以前小學我哋都好似唔係咁開心嘅。唔係啊，我好開心㗎，我成日同佢一齊飲維他奶。哇！唔入添，係啊！哇！就係呢間啦。哇！點解可以冇人嘅個車站？住呢度呢鹽情區應該好多人嚟㗎嘛？照計有好多人介紹嘅喎。我唔係好 get 咯，有個人嘅，但係佢氣人咧，打人咧，真係藝術品嚟嘅可能。要攞個大膠箱笠住佢。係俾人整翻嚟㗎。我係第一次咯，因為其實好緊張。唔可以㗎。哇！佢好果斷啊！哇！夾實咗佢。哇！好自駕。唔緊要，我明嘅呢個道理。衝咗車落去。嗱，我哋到咗呢個新決江商業街。嗱，但係佢寫個決字嘅。佢寫錯嘅。咁可能讀個決字咧？普通話可能係咯。佢着熱褲加長襪，再攝咗半邊衫，都係背影幾青春。大雨，六合夜市咧，唔知有冇開到咯。但係我哋依家係啊，我哋依家去瑞豐夜市就係蘇碧水浸燒，係 Big Wing 到咗啦。哇！係有瓦遮頭，等於冇瓦遮頭咯。你食啊？雖然滴緊水，啲咁折都折得咁靚嘅。呢個係月亮蝦餅 ，OK。好香啊！聞到好香蝦餅味啊！哇，咁大塊嘅，我冇味啊，好熱。呢個係鹹嘅，呢個係甜嘅。我買咗個鹹，因為有芋頭同埋番薯，有啲佢冇收我哋20蚊啊，即係冇燈冇收錢。啲燈俾我哋。執晒口，買咗張刮刮樂。佢真係未有目標俾你。係咯，佢中意獨特啊嘛。我唔係好明個原理咯。我仲未明嘅都係咪咁啊？我係咪已經收咗皮啦？刮得乾淨啲得唔得？我唔 get 喎。我都 get 唔到，我淨係見到乜嘢就刮乜嘢咯。唔係啊，咁點解你知自己收咗皮嘅？冇啊！我問咋，我真係唔知。真係極度唔 get。一個500，兩個500，冇啦。一個100，一個200，一個100，冇啦。你問下佢呢張即係，跟住佢呃佢，跟住攞咗佢嗰張去中獎。佢話3個相同金額就中咯。咁而家我一個，最多都係2個。即係你收。即係收皮啦。誒，有幾可中啊？佢已經交換啦，交換聯絡電話。佢追啦。不好意思，我的你追啦呢個。國語真的很爛。